好，大家好啊！天氣非常之熱，我太太話今個星期五又去到35度，話今日香港佢唔知有冇聽翻嚟啦，話今日香港某啲地方去到37度。我今日朝頭早都因為琴晚瞓唔到，瞓得唔好啊，咁今日都係哇好辛苦。誒、希望大家唔好中暑啦，瞓好啲啦，食好啲啦，飲夠水啦，就係咁啦。呢一輯咧就講都係吹下水嘅啫，呃下水吹嘅啫，呃自己吹下水，跟住想大家聽下啫。今日聽到個台唔知乜 Q 台啦，咁啊好明顯係嗰啲 AI 聲嚟嘅，因為 AI 聲咧，第一佢冇養出，第二佢講啲廣東話咧好似好傳神，但係佢有字幕噶嘛，跟住每一行裏邊啲字咧有啲音係發得好怪嘅，嗰啲應該係 AI 嚟嘅。冇理咧，但係佢嘅內容就幾有趣，咁所以我想同大家分享。佢個 topics 即係同埋佢個主要嘅內容咧，就話移民咗個英國嗰班香港人啦，即係我哋啲同鄉啦，你當佢幾廿萬啦、30萬、20萬咁樣過咗去，咁啊因為改變揾唔到食，咁又總之啲嘢好不如意啦，又唔開心啦。咁所以就你當佢預10%，10%都有3萬人啦。咁3萬人就會，其實講到呢度，我自己都覺得呢篇嘢可能係流嘅。但係我係覺得又有真真地有假嘅，即係同大家分享下。嗱，咁佢咧誒就話最少你當30萬咁樣10%回流啦，當咁10%唔過分啦。咁因為嗰邊生活唔到，使得即係又要做啲低級嘅嘢，揾唔到錢，咁跟住同啲小朋友一齊翻香港，咁翻香港咧就將即係以前佢哋當佢哋買咗層樓，咁以前嗰嚿錢咧使到七七八八啦，咁翻嚟香港買唔到咁大 size，咁啊多數一翻嚟就唔買嘅，就租啊點點，就講到嗰班回流嗰班好辛苦，因為佢之前做錯咗啲事，做錯咗啲決定，咁嚟緊香港咧突然間失驚無神多咗3萬人去租屋或者買樓咧，哇咁啊發達咯！香港嚟緊，尤其是老人家揸住幾層樓嗰啲，跟住真係坐低喺度勾溫州喺度就發達咯咁樣，即係佢意思係咁啦。整體上，咁啊首先我哋而家呢個世代，你總之你每聽到任何信息，你首先要問自己個消息來源啦、可信程度啦，跟住自己要判斷，唔好話人哋講乜嘢，邊度講乜嘢就信晒咯。佢拍呢啲片出嚟，一定有佢嘅目的，同埋可能係真，可能係假，可能7成真3成假，可能係5成真5成假，冇人知。咁但係如果佢咁樣講，都其實我覺得都有咁可能性嘅。咁但係都硬係有啲人話唱唔好，硬係有啲人你係一定未必會適應嗰邊嘅生活噶嘛。咁你頂唔順就揾唔到食，跟住覺得同佢之前，但我相信移民嗰班，尤其是 UK，我諗35歲到45歲嗰班最多啦，跟住有1至2個細路仔。咁所謂咧，天下父母心，都係想將小朋友去啲即係受啲外國教育，咁跟住就以前香港嗰份工一個月賺唔知4萬5萬6萬7萬乜都好啦，咁佢 sacrifice 咗自己個 career，咁就俾小朋友去讀書開心，真冇咁大壓力，將來又住喺西方國家，類似係咁啦，即係其實老生常談，多數都係咁，咁都萬變不離其宗。咁就你話回流嗰啲有幾多，其實又冇做統計，又冇證據，咁其實都係你聽我聽你嘅，你噏下我噏下啫。咁但係會唔會成為一個趨勢就真係唔知。咁就大家都知，而家就每天每一日都在變啦，天氣越熱啦。咁講又講話，即係好多呢段時間，尤其是近排，我都好似立到話英國又話咩，我唔知真定假啦。立到啲標題，有啲香港 KOL 講話英國咩電信又裁5萬人啊，跟住又超市又唔知幾多百間收工啊，陣間又話英國啲管治唔好啊，陣間又話邊個城市 bankrupt 啊，點，總之好多都係啲多數聽翻嚟都係負面消息嚟㗎，冇好嘢㗎。我真係好少聽到十居其八九都係話嗰邊唔好㗎，死唔死？嘅俾啲開心嘅，咁辛苦離鄉別井去到嗰邊，香港放棄晒所有嘢，
放棄份工，放棄層樓，放棄小孩子喺呢邊，放棄老人家擺喺呢度，咁啊即係自己一個 family 兩個 generation 過咗去嗰邊，咁你都拍啲好嘢，開心嘅俾我哋啲冇能力出去嘅，你俾個夢我哋俾我哋睇下都好啊，但係多數都唔開心，咁啊死唔死？定係因為都係亞洲人心態，好似中咗六合彩咁，佢中咗佢開心，咁佢啲費事同你講啦，驚你都湧埋過去同你搶嘢或者乜嘢，亦都有咁嘅可能性。悶聲發大財啊嘛！當你講你自己啲好嘢又招人忌，咁可能人哋到時喺度計數，又督你啊搞你啊，咁亦都有咁可能性。咁大家可能喺嗰邊係好靜靜地 enjoy 佢英國嘅生活啦，定係因為好辛苦所以唔出聲啊？真係唔知啦，要住喺英國嘅人先知。我自己又冇乜朋友住英國嘅，冇乜好 close 嘅朋友住英國，但係識得唔少嘅朋友，疏疏堂堂啲舊同事或者咩啊，都有啲係過咗去嘅。咁當你兩個地方本身已經唔係好 friend 嘅，咁跟住又過埋去，咁開頭都會仲八下卦、吹下水。咁近呢兩年香港啲經濟都差，自己亦都唔係咁穩陣，唔係咁穩定，咁所以都冇乜心情去吹水咯。所以其實嗰邊啲嘢我唔知啊，嗰邊啲嘢一知半解，都係聽啲頻道啊，聽啲 channel 啲人講，人哋講咩咪聽咩，跟住自己判斷係堅定流定堅。咁跟住幾多係真幾多假，自己判斷咯。其實講真，啲人移咗民，關你撚事咩？關我撚事咩？即係佢人哋移民開心，又唔關我事；唔開心亦都唔關我事。我哋自己即係活在當下，活喺自己個生活裏邊，咪得咯。不過係八卦，人係會係八卦嘅，即係想知，好似一面鏡咁啫嘛。你啲朋友或者你啲唔識啲人，你喺你呢邊生活做呢份工，你有呢個太太，你有呢個小朋友，養隻貓。咁你自己活喺自己嗰個小圈子啊，大圈子，自己活喺自己個世界裏邊。咁人哋又活喺第二個世界裏邊，冇咩嘢噶。不過只不過係原來係即係當然係咁啦。你700萬人就有700萬種生活噶啦，一定係咁啦。咁所以就不過都幾有趣嘅。我哋自己啲即係我就未做業主，但將來可能有機會做業主，唔知啦。總之即係自己住自己地方。咁就唔想講太多自己啲嘢啦。咁總之就係比上不足，比下有餘。咁你話十分之安心又唔係十分之安心，都係嗰句咧，比上不足，比下有餘。亦都唔想講太多自己私人嘅嘢。總之係啦，咁希望穩穩陣陣啲生活，唔會覺得咁辛苦咁啦。咁但係而家香港嘅經濟營商環境嗰樣嘢咧，都好老實講都係唔好嘅。因為我哋做 sales，我哋知道，當你去一間公司，你要幫公司揾新客戶，去開發新客戶嘅人咧，有幾咁艱難咧，你就知道香港嗰個僧多粥少，同埋係做生意有幾咁競爭，利錢有幾咁低，又係你會好清晰呢樣嘢咯。尤其是我哋做 sales 呢個 position 係好清晰嘅，係好清晰你。如果你即係講真，如果你個競爭唔係咁強啊，或者啲嘢容易咧，你唔使咁擔心噶嘛。你只係咪揾個新客係一件非常之唔容易嘅事。咁所以就我知道，我亦都係呢幾年我亦都做好多唔同行業。咁啊，其實真係我噏得出嘅零售我冇乜點做過，但係以前 Adidas 我做過 part time 啦，Adidas 嗰啲都其實佢哋都跌得幾成生意嘅，佢哋有講嘅。飲食唔得啦，零售你聽都唔係好得啦，不動產房地產好似話租賃嗰啲，即係住宅嗰啲租個租金就仲 OK 啦，係咪？咁店鋪商鋪或者係啲 commercial 嘅商業大廈嗰啲都唔得啦，跌到阿媽面啦，街鋪日啦。咁你 stocks 我最近香港嘅恒生指數我冇睇，好似話升翻係咪？你講恒生指數日本升到65,000點啦，人哋。美國嗰啲唔使講啦，即係嗰啲國家又唔知佢好有辦法將個股市炒到好高。呢邊你知佢都唔上啦，你點會賭你唔上咧？無論如何啦，我覺得呢個係一啲民族性同埋信心等等嘅嘢咯，包括管治。咁如果你令到其實中國人，我又講翻一句好老土嘅説話，中國人包括香港、澳門人、大陸人，我立埋台灣啦，其實係。中國人就係一個非常之唔團結嘅民族，因為中國太大，
你邊個省去講啲鄉下話，我哋講啲白話，都已經係同其他除咗廣東省係白話嘅天下，都已經去到第二度，已經係五湖四海啦。有即係有啲地方係因為我哋太多唔同嘅人種，太多唔同嘅方言。雖然話有個叫普通話，咁但係始終都即係你比較下日本人，佢天南地北，佢1億2千萬人口，就算佢有好多唔同地方，佢哋都有個叫標準語。咁佢哋講啲方言，佢啲方言咧日本人都聽得到嘅。OK， 大部分都聽得明嘅，但係我哋就唔係，我哋啲方言我哋對方聽唔明嘅。咁所以嗰個團結感係好弱㗎，好多因素啦。總之係好多直接與間接嘅因素。中國人是一個不團結的民族，就會搞到我哋而家咁咯。就係講咁多，安謝朋友喜歡點讚啊！覺得我講得有道理嘅，subscribe 啊，跟住就傳送俾啲朋友睇睇啦。有錢嗰啲咪請我飲杯咖啡咯〜